大家好，歡迎嚟 Driving Talk，我係當當。咁咧就好耐都冇分享我對股票市場嘅睇法啦。咁今日咧就真係得閒少少，咁我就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其實過往嘅幾個禮拜至幾個月咧，我都冇乜更新，即係更新得少咗。一嚟咧就係即係避免咗嗰個俾人拉嘅風險啦嚇。即係我再強調下，而家喺度就唔係教學㗎，呢個我唔收錢嘅。亦都唔係話一個投資建議啊，即係只係講我自己嘅諗法，就不構成任何投資建議啦。閣下要自己去處理個風險啦嚇，根據自己嘅風險承受能力咧去作出投資嘅。Anyway，我就唔收錢嘅，亦都不構成任何收費嘅建議啦嚇。頭盔戴咗幾頂啦嚇，咁啊繼續。咁另一方面咧就係即係一嚟就我自己嘅風險啦，第二就係一個大市真係冇乜點喐啦。譬如用ES 嚟睇啦，即係 S&P 500啦，你當或者係 NQ 咧，都係其實都幾明顯噶啦，尤其是隨住時間咧打橫行咯。咁我覺得就個波幅咧就即係嗰個 swing 咧就係大咗嘅，好多股票都係啦嚇，以 NVIDIA 為首啦嚇，其實呢個就係 NVIDIA 嘅形狀啦嚇，NQ。咁陣間會再講嘅。咁對於 swing trade 嚟講咧，其實就唔太友善嘅，因為你個波幅大得嚟，你又冇方向行咧，就你越 trade 得多咧，通常就越係難贏咯，即係未必蝕錢嘅，但係難啲贏咯。咁就所以呢個尤其是呢幾個禮拜啦，至其實一兩個月，我嘅即係交易個頻率都係少咗好多嘅。好明顯佢就係都唔係好明顯嘅，即係我估計亦都係真係發生嘅咧，就係佢進入一個所謂 stage 3啦，橫行嘅階段咯，就唔好咁 aggressive 啦。即係可能個別股票或者個別 sector 你見，即係我見到有機會喎，可能得喎，咁但係就即係個贏嘅機會一半一，即係我睇得啱嘅機會可能一半一半，甚至即係高一半少少啦。咁但係你睇法啱都係得一半啫喎。咁之後你真係落住去玩嘅勝率咧就會再低啲咯。勝率真係有嘅時候咧，即係我諗聽得明嘅人就明我講乜，大家俾啲想像力啦嚇。就算你嗰個 trade 真係贏咗，你賺得多嘅機會咧都係唔大咯。咁即係個 risk reward 都麻麻地咯。兩樣嘢，第一個勝率未必高，第二 risk reward 麻麻地，就係呢一個所謂第三階段橫行整固嘅時候啦嘅一個對於 swing trade 嚟講幾常見嘅情況咯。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我覺得點解話依家咧就唔好咁 aggressive 啦，睇定啲先啦。就算見到好似好有機會，哇跌咗咁多咯，譬如 Bitcoin 咧，又係陣間會講啦嚇，跌咗咁多咯，咁不如我嚟個買個反彈咧，咁冇話唔得嘅，即係大個勝率都係比較低啲。同埋咧就係個 risk reward 麻麻地，頭先咁講啦。譬如你買個反彈嘅而家，好似低低地咯，200天線附近咯，咁就買個反彈，咁佢好似喺度啦。第一個買個反彈，跟住又跌翻落嚟咯，又再試過200天線咯。咁你就變咗比較難贏咯嚇。咁再重申一次啦，即係呢個係一個 swing trade 嘅角度啦嚇。咁就你要 hold 可能幾日至幾個禮拜。呢段 time frame 嘅話咧就比較難贏咯，你就會被打穿止蝕嘅機會係多過你可以 take profit 走嘅機會咯，我覺得。咁就甚防有啲人即係唔知咩叫 stage 3啦，咁呢個係 Stan Weinstein 啊，冇讀錯個名啦，咁就係股票4階段啦。咁其實有其他嘅分類或者其他演化嘅，咁大概咧你我當係好簡單，上升橫行上升咁樣咯。整固其實整固同橫行啫。OK， 整固同橫行咩意思咧？咁呢段時間冇乜點喐嘅，咪整固咯，整固咯。咁我哋 suppose 喺呢個階段啦嚇，咁就叫做第一階段、第二階段、第三階段、第四階段咧，就係其實係跌落嚟嘅咁樣咯。咁但係佢唔一定係會出現呢啲咁嘅階段嘅。即係譬如我覺得而家叫第三階段啦，係純粹因為佢係一個上升嘅趨勢，後邊緊貼住嘅橫行，我咪叫第三咯。咁佢係咪一定之後一定跌咧？變咗第四階段咧，就當然又唔係啦。咁佢可以繼續上去，繼續第二階段。咁呢個就係即係一個 consolidation，再進入第二階段都得嘅。咁講咁多，即係想講啲咩咧？就係而家係唔知佢升定跌㗎，冇人知啊。
尤其是我覺得幾中性咯，佢個走勢。咁就佢已經橫行咗好耐啦，幾個月啦，已經係10月開始啦。你當10月去咗個高峰之後咧，到而家咧已經3-4個月左右啦。咁就個走勢咧，短期 daily chart 嚟睇咧，用 NQ 嚟睇啦，其實ES 都差不多。咁就佢都係下降趨勢啦，或者係唔係好 confirm 下降趨勢。以 daily chart 最尾呢一橛嚟睇，佢亦都可以係好似呢啲咁樣，佢講出嚟地多一陣就做咗個底上翻嚟又得。咁所以就係依個橫行嘅 consolidation 階段，點解就我認為就冇乜必要去做啲咁 aggressive 嘅 trading 咧，即係買 long 啊，講緊 short 都係啦。咁佢去到呢啲位200天線咗緊呢一度，我畫咗個 alarm，佢就即刻反彈上嚟嘅咯喎。咁你係咪要喺度 short 咧？就又唔係咯。咁即係 at least 即係除非你諗到個策略去點樣喺啲短啲嘅 time frame 玩啦。咁 otherwise 咧，我會覺得係你等，即係我會等個趨勢明顯啲先再去諗啦。咁我成日都講噶啦，咩叫趨勢明顯啲咧？譬如佢依家咁樣啦，好似有啲 bearish 啦，跌穿埋200天線啦，佢再熬翻上嚟，跟住但係又突破唔到啦，又再跌翻落嚟啦。咁我覺得呢一個位咧發生咗嘅話咧，就係 confirm 佢個趨勢反轉咧，就會去咗類似呢一啲嘅階段咯。呢個其中一個信號啊 by the way， 其中一個信號啊，或者佢唔一定行咁耐嘅熊市啦，佢只係一個好似上年4月咁樣嘅一個深度調整啦，都唔一定嘅。咁但係就即係 until 呢一個叫做趨勢確認嘅信號強啲嘅時候咧，我先會考慮。譬如如果咁樣就可能考慮 short 啦，即係呢啲位考慮 short 啦。咁如果係佢會反彈噶嘛，即係另一個 scenario 就係如果佢行呢個牛市啦，繼續啦嚇，咁啊喺度可能跌多一跌，跟住又上翻嚟啦，咁就又咁樣上啦，其實一樣啫嘛。咁就喺呢一個位咧，咁我覺得係就比較確認個趨勢係向上咯。但係就呢啲信號咧，就係加強咗我嘅信心，但係咧就唔係話一定嘅，即係唔係一定嘅意思係呢啲信號發生唔代表佢一定會咁行，即係個機會增加咗咯。即係咁諗 probability 嘅時候，咩事咧 ？Anyway， 咁就但係咧，我就即係想講咧，就連呢一啲嘅信號都冇嘅話咧，咁你估啱佢行邊邊嘅機會就更加低咯，係咪？即係呢個 common sense 啫。同埋咧，做咗少少 back test 啦，佢真係有啲咁嘅橫行。即係視乎你 set 嗰個條件有幾苛刻啦。我就唔係好苛刻嘅，即係少少寬鬆嘅，即係橫行幾耐啊，幾多個月啊嗰啲我就冇計嘅。OK， 咁我 back test 咩咧？佢咁樣橫行之後，佢跌嘅機會多定升嘅機會多咧？就冇得，即係呢個咁嘅嘢發生嘅機率已經少噶啦。嗱，大家睇下，即係佢升完一輪，譬如上年嘅12月，唔係上年啦，24年啊，佢呢一段大調整之前，你當係一個橫行咯，其實都佢個樣都唔似噶啦，其實。咁啊，呢一個橫行之後就冧啦，咁呢度有少少橫行啦，跟住又冧一冧啦，但係跟住佢又上翻喎 ，OK， 同埋佢都未過200天線係咪？而家已經即係喺個200天線度 consolidate 緊啦，呢度都未掂到添，所以就你好難揾到一個即係好似樣、好似 condition 嘅情況去做比較咯。但係我即係以我簡陋地去做 back test 咧，跌嘅機會係稍為多嘅，跌嘅機會稍為多啊。而就算佢升咧，佢升嘅幅度都不大嘅。所以就我覺得無謂就喺呢一個位度搏咯。嗱，呢啲位係咪即係橫行咗咁耐？但係個 scenario 又唔同喎，即係佢你即係攞遠少少睇咧，佢橫行得仲耐啲，係咪？咁就好難去即係直接比較咯。但係以我睇到嘅咧，就係跌嘅機會較大嘅所以就尤其是做 long 就唔應該咁 aggressive 咯。都係嗰句啦，你等個趨勢確認啲先，都唔係爭好遠啫。你真係升到爸爸聲，日日升咁樣，呢度6-7-8% 係咪？即係唔爭在啦。咁即係做 swing trade，甚至尤其是係 long term investment 嘅咧，唔需要去焗住去 trade 啊，睇就得噶啦。
咁我嘅諗法就係咁咯。OK， 咁跟住咧就係唔好話咁 aggressive 啦，stay neutral 啲嘅意思係嗱，我哋客觀啲睇，客觀啲嘅意思就係睇個圖表啦，唔係話睇啲市場嘅故事啦。有啲人講到好悲觀啊咁樣噶嘛，咁啊嗰啲唔好聽啦，嗰啲古仔嚟嘅啫。睇個價格，你唔係跌好多啫嘛，你拉尤其是拉遠少少，我最想做就同大家講嘅咧，同埋同大家講嘅咧就係你睇翻 weekly chart 啦，即係如果想睇趨勢個 weekly chart 根本就係個幅度就冇乜點喐嘅，即係 consolidate 緊嘅啫，唔係話代表佢 bullish 或者 bearish 個市差定好，冇得睇啊。咁其實我即係幾個禮拜前個零月前講嘅嘢咧，而家開始多咗即係好多 YouTuber 喺度講啦。譬如我幾個月前已經講緊噶啦，其實就唔係話即係個市冧啊，係只係啲資金 rotation 咗去第二度，即係由大企業去啲中小企，講咗幾個月噶啦。即係我由呢啲位已經開始講，你個市好似冧得好勁喎，唔係喎。但係睇翻 equal weight 嗰啲咧，for example 就呢啲啦 ，equal weight 喂係繼續上緊嘅喎，咁係咪代表個市欣欣向榮向上上緊咧？某啲類型係嘅，而 overall 係上緊嘅。你睇繼續突破新高嘅 equal weight， 但係點解好似好難炒咁樣咧？就係啲大企業係即係譬如 Nvidia 嗰啲咧就橫行，或者甚至係即係有啲沽壓咁樣啊嘛，個走勢係爭少少咁樣啦，咁所以令到個指數咧就整體下降嘅。咁但係即係呢樣嘢我講咗幾個月㗎，就唔係話即係我講咗幾個月係個市唔係差嘅，只係升啲我哋冇諗過喺我哋嘅 screener 以外嘅股票咧係升嘅啫。which 咧我都有略提過嘅，咁啊陣間講啦。咁升啲乜嘢咧？其實都係產業內嘅轉型啦嚇。但又係都係講過好多㗎啦。咁但係只係即係我係咪可以用嗰啲資訊嚟獲利咧？就有啲得，有啲唔得咯。咁又係我陣間會再講啦嚇。咁所以嗱，睇到呢個 equal weight 嘅圖表，唔需要太過悲觀。而家係即係點解要觀察咧？就係睇緊一啲有啲乜嘢可能具有優勢喺行業入邊，即係譬如 semiconductor 啦，譬如啲 AI 啊、機械人相關啊，你睇下有冇啲係較有優勢嘅產業。嗱，我就唔會話咁夠膽話，喂係由啲大企業 Nvidia 龍頭地位不保啦，就去咗啲細企業度，唔會咁講嘅。只係喺呢一段時間啦嚇，呢段短啲嘅時間入邊咧，就啲資金去咗啲中小型啲嘅，但唔係話隻得嘅一啲嘅企業度咯。咁只係有啲 rotation 咯，產業入邊嘅 rotation 啦，第一同埋產業之間嘅 rotation 都見到有啲嘅，譬如話 healthcare 同埋係叫做咩咧 military 相關嘅，即係軍事相關嘅，係都幾明顯嘅，又係講咗好耐噶啦。不過只係究竟邊隻跑出咧？究竟喺個價格圖表入邊睇唔睇得出咧？就唔係時時得咯。即係呢個亦都好 common 啦。你唔好覺得話即係一定係水晶球咁樣就望一望就點講咧？即係萬幾二萬隻股票一定睇得到，一定 screen 得到，冇可能嘅。即係呢個要俾個 allowance 自己，就有時係睇唔到啦，就大部分都睇唔到啦。但係睇到嗰啲就可以即係把握下，就繼續觀察下，睇有冇個交易機會咯，係咁啫嘛。尤其是呢啲時候啦，都係再講啦。點解我都係會用呢一個指數 index， 而唔係經常用 equal weight 嚟睇咧？因為嗰一啲嘅嗱，每一次再講啦，幾乎每一次嘅大牛市咧，啲大企業咧一定係有參與嘅。無論係佢換咗手嘅大企業，即係譬如 Nvidia 都係呢幾年上翻嚟啫嘛。有啲叫咩咧？有啲新嘅大企業出咗嚟，譬如上一年嘅 Palantir 啊，上一兩年嘅 Palantir 啦，你一定係會有啲跑出咗嘅。咁但係就即係希望就唔好話咁I mean 一個大牛市係一定會有大企業嘅參與，係一定會有啲龍頭股咧，就大家係覺得哇係呢隻就係咯。咁呢個時候咧，有機會我哋發掘到啲龍頭股嘅，但係就唔好話咁死咕咕，一定係我一定要揾到隻龍頭股出嚟，係萬中無一嘅嗰啲，萬中有一二啦嚇，唔需要咁樣嘅。即係龍頭股以外都有好多都幾有前途，I mean 喺圖表上都幾有前途，可以去發掘嘅股票咧。所以就
唔好個思維咁死咯，一定要揾下一隻 Palantir 咧，揾到咪好咯，揾唔到唔緊要啊，即係有 Palantir 亦都有啲什麼 MU 啊，亦都有好多可以升噶嘛，咁就唔需要咁執着咯。OK， 咁講咁多咧，就係想大家即係第一唔使太 aggressive， 二咧就係中立少少，有啲係做得 OK 嘅，但係觀察住先啦。咁就 equal way 嚟講咧，就想同大家講話個市唔係咁差嘅，但係咧我都想等埋一啲龍頭股咧，真係比較確認顯現到，或者喺短時間入邊咧，即係我等緊幾個條件啦。第一個大市確認方向，第二有啲龍頭股出現，第三就係即係技術圖表度咧，無論係 index 同埋個別股票咧，都係一個好嘅狀態咧，咁就會考慮即係咁嗰個時候先值得即係多啲去玩咯。OK， 咁跟住就係頭先講咗啦，就係話 equal rate versus 呢個 big cap 同埋 small cap。咁我舉個例子啦，嗱 Semiconductor 龍頭 Nvidia 其實都唔差嘅喎，反而我覺得係一個值得我擺咗 watch list 度咧，就係喂而家咁樣橫行喎，橫行咗幾耐啊？8月開始咯，即係如果你個條件寬鬆啲，8月開始到依家係一個半年嘅橫行，excuse me，咁代表啲咩咧？對上一次有啲咁樣嘅幅度，即係咁樣嘅時間嘅橫行咧，已經係呢一啲時間啦，咁就之後嘅跌啦嚇，同埋呢一啲時間，但係之後嘅升到叭叭聲啦，呢個唔使講啦。咁所以我覺得係無論係呢個都其實牽強啲啊，我覺得即係打橫嘅橫行咧，即係呢一個係最貼切嘅，由呢度去呢度又係大概半年至大半年左右。咁而家即係成日啲教學啊，又攞呢一個 consolidation 嚟做一個即係馬後炮啦。咁但係到時呢一啲嘅 set up 出現咗，你可唔可以把握到咧？我係唔可以把握到咧，就靠你或者我哋去每一日去觀察咯。嗱，有機會嘅咋，有機會，但係唔代表佢一定會咁樣行嘅。呢一啲 consolidation 咪係咯。咁你都可以 argue， 一定可以 argue 每個 set up 都唔同嘅。你就話喂，佢呢度唔係喎，佢冇一啲嘅 fake 嘅突破喎，咁但係我就會話喂，呢啲唔係咩？呢一啲 fake 嘅向上突破，呢一啲都少少啦，fake 完再落嚟，跟住佢先做咗個 high low，先會有一啲咁樣俾你買到啫嘛，係咪？即係其實差唔多咯，我唔會話一樣咯，即係你可以 argue 話喂，呢一啲一個假嘅向上突破喎，再落翻嚟咁，話佢可能再假多次咁唔出奇啊，佢假多次嘅向上突破先有得咁樣升都唔出奇啊，同埋呢個時候個形勢唔同咗啦嘛，即係23年嗰陣時，大家都未係咪23年咧？23年左右啦嚇，23年都未係好即係點講咧？個市值都而家係而家嘅即係可能20幾30% 啫嘛，而家係全球第一喎，個個都望住喎，咁但係 this time 都係 difference，I mean 每一次都唔同噶啦，係咪？咁即係亦都重演過好多次啦，個個都話唔得啊，冧噶啦，泡沫嘅時候佢又咁樣上翻俾你睇啊，咁啊每一次都係咁嘅喎，其實，所以即係睇住先咯。如果有 set up 嘅話咧，就都可以到時再睇下點咯。但係我想講咧，就係呢啲 consolidation 咧就唔係好常見嘅，係啦。即係到時如果呢件事發生嘅話，呢件事真係向上突破發生嘅話咧，又有適當嘅 set up 咧，嗱 earning 又嚟啦。就嚟啦，咁我覺得係個 risk reward， 如果個風險控制得 OK 咧，就可能即係搏得過咯嚇 ，OK 咁咯。咁跟住就頭先講 Nvidia 咧，晶片嘅龍頭股啦，就橫行，甚至到好啲人話偏弱啦，其實橫行啫嘛，即係佢180幾蚊玩咗，即係呢個區間5至10% 上落玩咗半年啦，唔係好差啫，係咪啊？我想講，咁就係即係我留意到有其他晶片股咧，其實唔錯，有啲中小型，譬如 ICHR 最近我見到啦嚇，其實佢本身都股價都麻麻地㗎啦，咁但係咧最近尤其是業績之後啦，業績前後啊，我想講業績前後已經係升咗，由底部咧上嚟呢度已經係240幾%㗎啦。咁嗱啲好明顯係啲中小型，即係呢個產業鏈相關嘅 Semiconductor 啦，佢做咩嘅咧？就好似整啲即係整晶片嘅其中一樣技術啦，光刻啊什麼咁樣啦，具體我唔識啊。
佢嘅大客咧就係 Lam Research 啦、Applied Material 啦、ASML 啦，都係啲你耳熟能詳大嘅企業。咁跟住睇下啦喎，嗱 AML 我自己有持貨添啦嚇，即係要聲明啊，唔係叫大家買啊，唔好買啊。Lam Research 即係睇下個股價喎，係咁樣嘅喎，仲係一路破緊新高或者係降速嚟緊啦。Applied Material 啦，我仲持有緊啦，即係呢個係一個幾成功嘅trade 啦嚇，都已經暫時到依家升咗40幾%啦嚇，即係我都係中間放咗少少噶啦。咁啊，但係呢個唔講啦，我自己持貨嗰啲唔講啦。咁就繼續突破新高喎，繼續係咁樣嘅喎，即係佢當然會有啲佐單啦嚇。咁啊，跟住仲有另一隻 Applied Material 同埋ASML 又係咁嘅喎。咁你即係你見到呢啲圖繼續突破新高，你唔可以話係個產業差啦，直情係好啦。但係只係比較時咧，就比較龍頭嗰啲未跟上啫。所以我就會話係產業內嘅轉移咯。OK，咁就好似 SMH 嗱，睇下呢個 Semiconductor 嘅 ETF 點會係差咧？只係龍頭未跟得上，咁但係即係當然有好多好熱門嘅股啊 ，Palantir 嗰啲啊，就不幸地就依排就比較渣啲啦嚇，咁就可能因為呢啲原因啦，啲熱門嘅股咁就跌得勁啲，咁啲人就話即係個市差咁樣啦嚇。同埋呢一個情緒咧，你會發現你如果成日睇啲人哋去分析咧，就如嗰日升1%、2%好似好多啦，就啲人就話哇高跌1-2%，啲人就話世界末日咁樣嘅，呢啲就唔好睇啦。尤其是咧嗱，我唔係話想即係地域戰爭啊，啲台灣嗰啲講股佬啦，我叫做講股佬啦嚇，即係講股票嘅佬啦嚇，同埋講故事啦嚇。anyway 就好中意咧，就佢哋咧推嗰啲 meme 股咧。就用技術分用叫咩咧？基本分析嘅包裝，去咧就去售賣呢一個 fear of missing out， 售賣 FOMO 同埋售賣呢一個即係其實就唔係好分析嘅。即係據我嚟講，或者呢排講得好勁嘅 HIMS 啦，推到嗱都不忍直視啊！呢個仲有人推緊嘅喎，啲 HIMS 嗰啲仲有人推緊嘅喎。我心諗呢啲 short 嘅 set 我都畫咗條線啦，之前。呢啲 short set up 嚟嘅喎，師兄，你 short 嘅話你就真係賺啦，跌咗腰斬咗幾多？70% 啦，呢啲係不能翻身嘅，即係點講咧？唔可以話不能翻身，好難翻身嘅走勢咯，跌咗7成8成咯，仲有人講緊嘅喎，哇，仲話佢基本面好好喎，咁即係我有少少想，即係有時睇呢啲，不忍直視，但係你啲演算法會推俾我睇噶嘛，你知啦嚇 block 極都 block 唔晒。anyway， 咁你呢啲就閣下就自行斟酌啦嚇。咁我都唔知啊。嗱，佢話佢反彈翻20% 又得㗎。咁但係反彈翻20% 又如何？20% 去到呢度啦，哇！但係20%啲人又出嚟講，哇高咁樣，咁，即係閣下自理啦。我都唔知點講啊。就我嘅建議就係睇少啲為妙咧，你自己分析咯。你唔好你睇個圖咁樣，我即係噴射式咁樣。吐瀉式咁樣下降啦，咁都唔知講乜好啦，咁啊，跟住就講翻 Semiconductor 啦嚇，咁你即係好明顯係有啲話啲 Lam Research 嗰啲都唔細嘅喎 ，ASML 啊 AMAT 嗰啲都唔細嘅喎，其實係幾好添嘅喎，只係我哋睇啲美股七雄話啲話俾人笑啊嘛，又話唔知美股咩美股七弱啦定點樣啦，唔知啊，即係。麻麻地咁樣，但係又唔係話真係好差啫。尤其是你用 weekly chart 嚟睇，係有啲佐單係嘅，即係10幾20% 有嘅。但係你拉遠少少橫行啫嘛，即係升咗咁多，你有啲橫行。呢個 weekly chart 啦，by the way，呢個都幾好嘅 set up 添。我繼續 Tesla 幾好嘅 set up 喎。你用一個即係 long term 嘅睇法，我講咗好耐噶啦。呢個 Tesla 嘅呢一個。嘅走勢，佢再爆上去咧，就真係有排行，同埋好配合我陣間所講嘅我一啲好 wild 嘅 prediction。嗱，講古仔嘅咋，我又係陣間講，陣間要講好多嘢，我講快少少，咁就即係啲大家散戶啊成啊嘅好多好重倉
嘅人，大部分無論係基金，即係講一講點解大家咁悲觀咧？比我哋睇到嘅 data 更悲觀咧，就因為無論係散戶定大戶咧，好多重倉咗喺 MAX7度嘅數據，我就唔攞俾大家睇啦。因為又因為呢一兩個禮拜或者一兩個月啦嘅 drawdown 咧，就大家就係阿媽咁樣即係哇牙痛咁聲啦。OK， 咁 Amazon 呢啲咁樣我都唔知點解會跌到咁勁嘅嚇，咁樣斷崖式嘅 gap down 20%，幾日就一個禮拜啫喎。你諗下咁大隻股票，所以就啲大型股咧，我就有時唔係好想玩佢。市值就係大型，但係佢個波幅咧係即係好超越咗好多中小型股㗎。你諗下幾日啫喎，一個禮拜啫喎，幾個 trading day，sorry， 咁就可以20%咁滯啦。計一個禮拜就20%。我都唔知，即係長期投資嗰啲咪去黑埋眼就當睇唔到呢啲波幅咯。甚至喂唔係喎，你都突然睇到可能係一個入市機會喎，師兄，可能係喎，可能啦嚇。咁但係你要求神拜佛，唔好係呢啲咯，係啦。咁我即係偏中性嘅，咁我就覺得有機再講翻轉頭少少啦嚇。其實而家點解話即係謹慎啲咧？有機會係一個大冧市咯，有機會咋嚇？個機率唔高嘅，低過一半，但係有機會咯嚇。咁就不如等佢個方向行到先啦，避開呢啲咁嘅風險啦。OK， 其實好似講過啦，咁啊講翻 MAX7就係即係跌得差啲啦嚇。咁所以就有大家咁樣嘅感覺啦。咁跟住就具體股票講咗少少仲有啲具體股票就係譬如我見到 screen 嘅時候咧，見到啲 Lockheed Martin 啦、LMT 啦，又行得幾好啊！即係之前我又話分析過呢個，但係佢個圖表上咧，我就揾唔到買入機會嘅，即係齋睇嘅啫。啲 military 相關嘅 material 啊，又突破新高咯，Lockheed Martin。OK， 咁就又係個打仗 narrative 又嚟咯。不過咧，又要重新提醒呢個打仗 narrative 咧，我自己講啦，人哋講啦，都講咗好耐噶啦。咁就戰事係未完啦，但係你話有冇啲大型嘅戰爭咧？個風險越嚟越高，但係幾時打仗咧？會唔會打仗咧？會唔會打仗？我覺得個機會越嚟越高啦嚇。咁但係幾時打咧？冇人知嘅，千祈唔好去落注喺呢一啲嘅嘢上邊啊！呢啲係我講明係 wild 嘅 prediction， 唔可以話 prediction， 甚至係 guess。我覺得打仗嘅機會係大嘅，程度去到邊，規模去到邊啲股票邊啲 sector 受惠咧，好難講嘅嗱。好多時一個情況咧，就係譬如做我之前做過 back test 啦，但係大家即係俄烏戰爭，究竟呢一啲嘅企業有冇對戰爭 prediction 有作用咧？作用係不大嘅，甚至冇乜關聯性嘅。咁如果真係有戰爭，佢哋嘅股價有咩影響咧？係咪打緊仗嘅時候呢啲會飆高咧？未必，反而係 sell the news 嘅。因為你打仗你要採購物資，你之前就採購咗噶啦嘛。即係譬如呢啲嗱，呢一個嗱，我估亂咁估啊咋？呢一個底部上升咗50% 咁滯，係咪代表咗美國或者係好多佢盟友採購咗好多嘅軍事用品，所以令到佢升咗？但係一打仗咧就 sell the news，因為嗰啲設備買咗噶啦，你一 sell the news 就會跌翻落嚟噶啦，會唔會係咁咧？係咪？即係都有好有可能嘅喎，咁你千祈唔好就有啲錯誤嘅關聯，就覺得喂一打仗咧即刻買呢啲，唔好啊，唔好亂咁嚟啊，就反而會 sell the news，好似呢啲咁樣就咁樣落翻嚟噶啦。OK， 咁就Palantir 我覺得都係有少少啦，其實佢都好軍事相關噶嘛，反而咧我就會諗話係唔係買入位咧？即係衰啲講。有一啲嘅反應，譬如 Lockheed Martin 嗰啲就升啦，但係有一啲軍事相關咧，佢係跌嘅喎。咁如果我有一個好 confirm 佢會打仗嘅一個消息啦嚇，which 我冇啊，即係我講嘅舉例咋，我完全冇呢啲消息，千祈唔好舉報啊，估㗎咋，冇任何信息啊，咁就。假如有個人啦嚇，佢話覺得我要打仗，要打仗，我覺得去打仗機會好大咯。而 Palantir 咁樣跌法，我又有消息或者係我分析咧，就應該 oversell 咯，oversold 咯，RSI 又低低地喎。咁喺唔喺度建倉咧？我覺得有佢嘅道理，但我唔會咁做啫。
係咪？咁就因為佢嘅跌勢未明顯啦嚇，咁就OK，sorry，唔係跌勢未明顯，係佢個做底嘅形態未明顯，應該咁講。OK，咁就同埋啲大企業咧，我都係嗰句啦，我就會用嚟做一個parameter 去 assess 成個趨勢點樣多過我會直接去攞去投資咯嚇，直接去買啦或者咁講啦。OK，咁就頭先話 Lam Research，sorry 唔係 Lam Research，Lockheed Martin 啊，咁就哇升到咁高喎，會唔會代表啲軍事其實呢排 OK 喎 ？OK，咁再睇翻啲戰略物資，因為依家好俾政策影響嘅短期內啊，短期內俾政策影響佢個消息。我發現到另一樣嘢咧，就係呢度講少少個別股票或者 sector 啦。我留意咗好耐嘅戰略物資啦嚇，佢開始做到啲 high low 喎，似乎譬如話 MP 第一，佢喺呢一段調整嘅時候咧，佢仲係一個 all time high 嘅位置，喺重要嘅支持位度咧有支持，而且做緊 high low， 做緊 high low 啊，佢再跌一跌係 OK 嘅，即係都唔出奇嘅。觀察啦下都係嗱，又有業績潮啦，咁樣都仲係一個其實呢度話就話係一個 all time high 都50%啦，係啦，即係我想講佢跌得嚟有個譜啦，咁佢再收窄多啲有啲 set up 咧，可能都 OK 嘅，即係佢冇 feel 咗呢個 gap 喎，暫時即係證明呢一個股仔rare earth 或者係戰略物資或者係軍事用途咧，仲係有得講喎。嗱呢啲 U 又係啦，4個 U 啦又係佢又跌即 cup and handle 添喎而家，咁所以我就會又係會擺個 watch list 度咧，呢度long term 我擺咗幾隻喺度啦嚇，應該擺翻 Intel 喺度，我會當係陣間講啊，又係咦又喺度喎，去咗邊咧 ？Anyway， 擺翻 Intel 喺度啦。呢個係呢幾隻咧係我會長期投資會比較留意啲。其實 LAC 咧同埋 NVX 咧，我就覺得依家我暫時會移除㗎啦，因為咧好明顯呢幾隻係強勢好多嘅，譬如 UU 啦、ALB 啦、Intel 啦，強勢好多啊。呢 NVX 咧佢已經係再試探一個 all time low 㗎啦。咁 unless 佢會有一個反轉形態，即係嗱呢一排嘅時候，我就覺得OK 可以諗下喎，一路做 high low 啊，真係升咗咁多，俾我賺咗一橛啦嚇，呢一度又俾我賺咗一橛啦。咁但係就面對現實咧，就係呢隻真係麻麻地，呢度 gap down 咧，我已經又要走晒啦，被逼止賺離場啦。OK，咁就所以咧就唔好話俾自己啲股仔話係石墨喎，好似好戰略物資喎，好似好咩喎，唔係個圖你話咗俾你聽嘅，你拉遠少少，長期下降嘅，再加上又試新低啦，點解要買呢隻咧？冇乜理由，所以呢兩隻咧 LAC 尤其是 NVX 再渣啲啦嚇，咁我就會暫時移除啦嚇，我 mentally 移除咗佢啦，我遲啲再搞個 list。Intel 咧就係又喺一個 watch list 啊，而家又講一講 watch list，擺到明係要頭先講美國政策啦嘛，係要扶持翻啲本地企業啊嘛 ，OK， 咁咪就係呢啲咯，講到明噶咯，尤其是即係前排Robert Rubio 講啲嗰個演講好深刻啦，印象好深刻啦，令到人咁就要其實呢一啲嘅演講，呢一啲嘅信息一路強化緊美國要掌握翻呢啲戰略資源，講到明噶咯。咁而呢一啲嘅股價亦都反映咗少少啦，我覺得未係一個即係好確定可以買入嘅石油，有嘅話咧呢度已經反映咗噶啦。咁會唔會再有新一波咧？我就覺得觀察下先啦，即係呢個階段都係觀察嘅啫。呢個所謂 cover defender 咧，即係要俾啲想像力啦嚇，都係嘅，咁就即係繼續值得觀察咯嚇，都係嗰句啦，我唔會話買啲乜啦，觀察嘅咋 OK， 咁跟住咧就頭先我話講到去 prediction， LLY 都係喎，就嗱好有聽我頻道嘅朋友咧，一路都會知我分析下啲sector 啦。XLV 咧好明顯又係睇高一線啦，破晒頂再 consolidate 緊啦而家。咁 LLY 咧嗱，呢一 consolidate 緊喎 ，LLY 咧又似乎有 set up 喎。LLY by the way 其中一隻龍頭嘅醫藥啦嚇，會唔會同而家美國政府所推行嘅醫療改革同埋醫藥股嘅醫藥嘅改革咧係有受惠咧？因為佢
股價反映一切，破新高，再喺個新高範圍consolidate緊啦。但係呢一個咁大型嘅consolidate咧，又係似啲什麼 Nvidia 嗰啲啦，你不成功就變成人咁樣嘅樣啊，咁個樣而家就好似要掉落嚟咁添。咁但係咧好難講嘅，尤其是啲咁大型嘅股。我就會觀察下佢去到呢啲 support 位會唔會有反彈啦，會唔會再有啲可以比較強勢啲買入嘅 set up 啦，咁樣嘅，咁就可能有啲買入機會一下就觀察啦嚇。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嘅觀察點啦，同政策有關。你個故事起碼講得通，而個股價個圖又唔太差，咁我就會留意下咯。OK。咁就都講咗好耐啦，咁就最尾講多幾樣嘢啦。Bitcoin 就係我其中一樣最留意嘅資產。啲人講得好悲觀啊，而我就覺得喂都咁個個都講得咁悲觀，又話又 loop 翻咯 ，loop 咗幾廿年咯 ，loop 冇話幾廿年，loop 咗十幾廿年，又話啲廢資產啊，又話會一鍵清空啊，又話唔安全啊，又話唔係實物啊。呢排我見到多喎，咁我覺得喂好似係機會啦，可以。我見到 set 好多alarm，我留意緊啫。7萬幾嘅時候咧，去到呢啲位嘅時候咧，我講過話，喂，依家可以係一個入手嘅機會喎。即係如果完全係冇貨，依家開始 DCA 買咧，我覺得係合理嘅。但係就即係結果我都係操作唔多啦嚇。即係我都會繼續留意，因為而家個樣實在太 bearish 啦，似乎咧又係會再跌一跌，去到5萬幾。即係我曾經講過話，如果話去到竟然去到呢啲位嘅話咧，我諗我買入機會係大嘅。同埋啦嚇，我都做過少少即係幾詳細我自己做嘅技術分析，我都冇同大家 share 過。我自己嘅技術分析咧就係用 RSI，我見到有人做啊，用 RSI weekly chart， 佢去到咁低嘅時候咧係冇乜幾次嘅啫，歷史上得嗰幾次嘅啫，而個勝率咧係頗高嘅。如果你 hold 得耐啊，嗱去到呢度第一次呢度啦嚇，見到啦18年啦，第二接近一下呢度第二次啦嚇。呢度啦嚇，但係你要頂得住喎。如果唔係你唔覺意喺度買咗 ，OK 一個禮拜你跌50%，你要 hold 幾個禮拜跌50%你先上得翻喎。OK，咁就都唔係話你見到話你依家馬後炮，你見話喺低位買掂下賺啦。你要知道嗰個低位先得㗎，你要知道嗰個位唔係最低。sorry， 你要知道嗰個位係最低。你要知道嗰個位唔會再跌更低，你先可以買噶嘛？呢條咁嘅 wick 佢可能出現得30分鐘嘅啫喎，呢度30% 嘅咯。我舉個比喻，我舉個例子啫嚇，所以唔易嘅。咁你見到呢度多少少 consolidate，譬如喺度買會唔會好翻少少啊？咁樣可能會好啲咯。咁即係就好似嘅一個位咧，就係如果出現到 RSI 喺 weekly chart 去到咁 oversold 嘅時候咧，你買入再 hold 咧，個勝率其實係100% 咯。但係呢個就嗱，可能有啲 bias 啦，大家要自己諗下啦。佢係可以再跌多幾十 percent 嘅，譬如呢度你買去到呢度啦嚇，第一次出現嘅時候你再買咧，佢可以跌多20% 嘅喎，頂唔頂得順先？跌多20%，你仲要 hold 住先再上去喎。OK，咁但係你話喂，我想所謂穩陣啲，我見佢喂升翻出呢啲，升翻上呢啲移動平均線先嚟，佢又唔係次次一定會俾你有機會買嘅。OK，譬如呢啲要升上去，咁你呢度買唔買啊？都可能得嘅，係啦，但係。即係呢個只係馬後炮嘅一個觀察咯。咁但係即係總之我想講咧，如果你冇腦買入咧，去到呢 RSI 其實而家又再嚟多次啦。冇腦買入勝率大嘅，但係你唔知 hold 幾耐，尤其是個樣咁樣喎。而家係 weekly chart 咁嘅樣喎，你連做任何做底跡象都冇嘅，點即係好難買得落手咯。咁所以我就即係 set 多啲 alarm 去再觀察下咯。如果你睇 weekly chart， 佢嘅跌勢係放緩嘅。但係你唔知佢放緩一陣，再跌多陣先再上翻嚟噶嘛？即係for example 好似呢一啲位咁樣，係咪？你都好似係呢啲咁嘅跌，咁樣嘅跌噶，佢可以橫行多幾個禮拜，向下跌多幾個禮拜先4成喎，大佬。而家可能喺度嘅啫喎，咁你跌4-5成喎，咁你頂唔頂得順先？就係呢個問題咯。咁但係咧，你話 hold 多陣嘅勝率，根據歷史咁講咧，係非常高嘅，100% 咁滯嘅。咁你當 hold 一個資產，如果你又係冇貨嘅話咧，我覺得呢個策略又
但係你要預可能跌4-5成咯，係咪 OK 咧？咁我都好難講啦，所以就咁啦嚇。咁就由咁 daily chart 嚟睇咧，而家咁樣，喂一個 down trend啊，似乎係會再試埋5萬幾嗰啲位喎，都唔奇，我喺中間游下咁樣。所以又係啦，冇乜 idea，就係就個好值得觀察嘅位就係咁樣咯。咁最尾講一講咧，真係最尾啦。DXY 係美元嘅強弱指數啦。嗱，10月開始講啦，去到18嗰度咧，而家開始就又我唔知佢叫做橫行緊啦，定係再儲下氣咧，都 bearish 㗎，就再跌落去咧。如果呢件事發生咧，確認咁樣跌穿，譬如95、96蚊嗰啲咧，sorry 唔係蚊啊，95、96。咁咧，就其實係中長期應該就有利股市，但係短期可能會對市場受壓嘅，即係講咗等於冇講。OK， 嗱我只係想講咧，呢一個美元咧，你見好似由100去到97、98咧，96咁樣咧，好似冇乜。但係你諗下係成個美國嘅資產對於外幣，成個美元資產就相對外幣係爭咗幾 percent 喎？呢度幾多錢啊？你諗下。咁樣去諗咯，所以呢個點解話個匯價係緊要咯？咁但係你話要用佢嚟去做 interpretation 咧，就難嘅，難嘅嘢就唔好做，難做嘅嘢就唔好做啦。咁睇字咯咁樣。我想分享嘅就係咁多，其實冇乜 trading idea 啊。講一講 watch list 啦，輕輕講一講下。Nvidia 講咗點解要睇啦。Goldman Sachs 見到 finance 其實整體係麻麻地，但係佢都 hold 得住喎。OK，Copper 又係唔錯啊，洛克馬田講咗啦 ，ICHR 講咗啦，FXLY 就係有一啲，即係我想講有一啲嘅板塊咧，好似都個股仔仲喺度喎，仲係computing 啊，機械人嗰啲啊，呢個就係做 visual 嘅 AI 同 robot 相關啦，依排又好似炒得多少少啦 ，SanDisk 唔使講啦嚇，即係升咗咁耐都係咁勁啦嚇。LLY 講咗啦，咁就係我睇緊嘅又係另一啲 consolidation 咧，譬如到 Wolf 咧，當係 Wolf 咯，就 Crypto Mining 同埋 New Energy 嘅，同埋好似都同啲 computing 相關啊，又係啲咁樣嘅 consolidation 升穿咗，再呢個其實係一個幾靚嘅位喎，係咪？不過咧就係你拉遠少少咧，佢就唔係一個即係升穿晒 all time high 嗰啲最 bullish 嗰啲位咯。但係佢係喺中短期啦，唔係中短期，中期啦，係一個幾靚嘅趨勢咯。OK，咁呢一個係一個都有唔少企業咧有啲咁樣嘅 blue flag 出現喎。嗱，10天線嘅 blue flag 係破晒頂嘅喎。嗱 ALW 我唔知做乜添。distribution service 可能做物流啊，我都唔知啊。嗱呢個咁樣嘅橫行整固破頂再 retest 咁樣啦吓，咁就唔逐隻講啦。咁大概就係咁樣咯。都我想講嘅咧就係都有一啲嘅set up 咧，好似好 bullish 喎，好似可以買入喎。但係你見翻成個大市咧係咁嘅樣嘅時候咧，就睇住先啦吓。我相信我入市機會就不大嘅，就係咁啊。咁就都講完啦，咁就因為太悶啦，好耐冇更新啦，同大家更新一下啦。咁如果幫到大家啟發到啲嘢嘅就即係開心啦吓。咁但係就最尾咧讀好大個頭盔，我唔係叫你買或者賣或者做任何投資啊，絕對冇呢啲咁嘅成分，即係只係 share 我嘅諗法啫，亦都冇收大家錢啊吓。好，咁講完啦，有機會有緣再見啦吓，拜拜。